高啊？你要同公一齊坐，一齊坐啦，一齊坐啦。同公公一齊坐咁乖啊？公公定爺爺啊？你讀緊幾年班啊？一年班啊？因為我4歲半啊。哦，你4歲半啫咩？哇，4歲半就讀咁高班喎，好犀利喎！點解你要3支筆嘅？係咯，3支筆喎，你睇下3支筆好好玩㗎。其實點樣好玩？你睇下。啊哈！講埋配音呢個會。有啲人仲用4支筆添喎。一陣先答你，我而家耐心工整心機做嘢先。個橙色咧係用呢係水嚟㗎。係啊水嚟㗎，呢啲係蜜咯。蜜。係啊，不過呢個就唔係橙汁喎。呢個係咩啊？蜜咯，蜜。水咯，然後呢個係嗰個叫做咩啊？好似呢個？ Yes， 係啊，好似你送咗我呢個咩？係咯，一樣係嗰個。嗰個你揸住嗰個係琴晚整嘅，而家呢個係即時做嘅，都係嗰個橙色嚟嘅。嗰個橙色咧就係嗰啲叫做印泥啊。哇！哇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啊！咁靚都唔知點算好咧。你話點算好呢個靚？咁靚？我屋企都有呢支筆㗎。你屋企有呢支筆，咁你翻去咧拎盆水試下咯喎。啊！不過我嗰個唔係咁樣嘅，係另外一個可以畫杯嗰個。哦，你好中意畫畫嘅。係啊。第時你嚟跟我學啊。好啊。啊哈。啊哈。That's good idea. Yes. Good idea from me. Good idea. And this is very easy, right? Yes. Right. 哇，佢會走嘅喎，啲顏色係咪啊？你畫緊係咩顏色咧？呢個係黑色，呢個係白色，呢個係橙色。我覺得唔好睇到，唔好睇顏色少少顏色就得咯。你如果想嗰個色多啲喺度咧，你支筆就停留喺嗰度耐啲，咁樣佢咧嗰個佢就會吸多啲顏色落去個水嗰度噶啦。咁如果你嗰啲顏色調得唔好嘅話咧，嗰支色係會沉低嘅咯嚇。咁你要最重要就係要調校到嗰個色要浮嘅。多啲油嘅浮。多啲油有時會浮，但係多啲油有時候會推得佢太開咯，所以就呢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乜嘢嚟啊？係啊。呢個叫做墨硫鹽。墨硫鹽。鹽。一陣咧仲要一張紙係咪啊？係啊。啊
咁我而家咧就將佢試下用把扇撥啦。如果通常咧咁細個盤咧，用嘴吹就得㗎啦。你個好大個盤要做嘅時候咧，你就用扇去撥咯，唔係吹到口乾。要唔要放張紙㗎？要㗎，一陣間要㗎，俾你吹下好唔好啊？好吹啲水落去喎，細細吹喎喺度。吹咗喎，哇，係咪啊 ？OK good， 我哋而家放張紙落去啦。好啊。太好玩啦！係啊，好好玩㗎。咁好玩都唔知道點算好咧？點算好咧？你話咁好玩？咩紙嚟㗎？呢張叫做鳳梨紙，係用菠蘿嗰啲葉做過。啊！嗰個紙咧最好就即係平啦嚇。而家放落去咯喎。好啊！哇！好，我攞佢上嚟啦。哇！好中意。咦，係啊，你都有一張啊，我哋兩個一樣嘅。差不多啦。嚟，我同你一齊影張相啊！嚟呢度啊！啊，你遞起張紙俾大家睇。哇，好靚喎！我可以揸住啲公公又影啊，公公又影。好靚啊！望住呢度，望住公公嗰個。望住公公。Yes，好影靚。再玩一個。再玩一個啊？係啊。夠足未啊？到你。到我。到你。唔使落咁多，少少喺上邊就得㗎啦。你落支筆太多落去啦，係啦，少少就得啦。喺上邊少少掂一掂，掂一掂。我同你再攞啲顏色添嚇。嗱，一陣間咧，你見到呢個筆尖，係咪？呢個筆尖，個筆尖落去少少就夠咯喎，唔好落太多喎。我落先咯喎。Yes， 見唔見啊 ？Yes，OK， 支筆要直嘅。Yes，right，good。而家下水會變大。係啊，你落咗佢會變大㗎，你落喺度。Yes， 到你啦。哇！啊哈！真係變埋音啊！真係幾好喎。啊哈！你兩個玩㗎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嗬。OK，而家我落埋一次，你就唔好行開啦。你支筆咧擺喺呢處，擺喺呢度，係啦。咁你吹佢啊，輕輕吹，少少吹，我又吹，你又吹，到你吹。好，我哋再攞一張紙，好唔好啊？攞張紙之後咧就冇埞擺。呢張未乾得。未乾㗎，不過唔緊要，我而家拎起呢張先。呢個晾喺度得唔得 Yes， 可以可以。啦。咩都出動晒啦。嗱，我俾你擺落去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。攞張細細啲嘅，細細啲嘅。
細細啲嘅紙，攞呢張啊！冇啊！都係唔好，我驚呢張唔染得靚，都係攞翻張鳳梨紙啦，攞張細鳳梨紙。嗱，咁你咧就一隻手揸住呢度，一隻手揸住呢邊，揸住，係啦。咦，夠唔夠高啊？嗱，佢平嘅喎要，我哋一齊放落去，一、二、三，放。哇！好靚啊，係咪啊？哇！我哋而家攞起佢。哇！哇！你整嘅喎，幾靚！哇！拍手掌，你叫做乜嘢名啊？你叫做咩名啊？Sandy Yo。呢張Sandy 哦優係咪姓優啊？新優。 ，OK，就玩一個啦，幾靚，又玩一個添啊！問姐姐有冇時間先？玩多一張添，好，最後一張。好玩喎！現在玩一個公主啦，呢個可以畫個公主上去啦，乾咗之後畫啦，係咪？現在我哋玩一個其他嘅咧。而家我哋做個書籤啦，好啊！現在我哋今次用3個顏色，好唔好？好啊！唔使咁緊張。我諗咩花枝？睇下先，用個黑色啦，然後用個啡色同埋橙色啦。好啊！好，咁咧就你落咩色啊？你中意？橙色。橙色，呢個係橙色。嘻嘻嘻嘻，企喺呢度，企定唔定？揸住。咁我攞張顏色先啦嚇。你先點？我先點，你先點先，我嚟點。你第二，你第一，我第一，你點啦？一齊點？你點啊？細力啲，細力 ，OK，好啦。咁你而家吹啊 ！Yes， 小朋友都識啊，係咪啊？幾犀利！好啦 ，OK 啦，我哋就擺書籤落去，你擺一張，我擺一張，你擺呢張，擺低支筆先。你擺喺邊個位中意？兩隻手一齊揸住，放落去。Yes， 放。我放呢個，我放多一個。然後你放一個喺呢度啦，呢個放呢個，放呢度。Yes， 好。然後我哋要拎起佢。拎起佢咧就要冇凳擺啦，擺喺台面。啊，靚唔靚啊？靚。係你做嘅喎，幾犀利喎！我幫你攞。你攞呢個啊？俾大家睇下。哦，係啊。
咩